家私訂晒，安裝完，啱啱入住。入門口有一個曲尺嘅獅子櫃，咁中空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做翻個格柵嘅，上邊有個神台，然之後咧我哋間咗3間房，咁呢個係廳嚟嘅。首先我哋望第一間房咧，我哋係做咗個堂門，吊堂門嚟嘅，上邊有少少氣窗啦。咁堂門入邊咧就有一張4尺嘅床，床頭有一個細細嘅擺下嘢，然之後床尾係衣櫃，上邊就係個吊櫃，個冷氣放喺冷氣上邊啦。然之後格柵搖過嚟呢一邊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梳化餐邊櫃啦，少少圓弧嘅，上邊咧就做咗少少玻璃杯茶煲金框 display 嘅，然之後梳化去到呢一邊係廳嚟嘅，食飯嘅餐台喺呢一度啦。咁然之後呢一邊咧，我哋就間咗2間房，電視櫃喺呢一度。咁然之後呢一間就上床下書台，就樓梯櫃嚟嘅。咁呢一個都係吊堂門。之後咧去到呢一間房都係吊堂門嚟嘅。然之後我哋係做咗都係上床、下櫃、下書台。咁呢一個窗口冷氣咧，兩邊用都 OK 嘅。咁然之後呢個大大嘅窗，之後去到呢一度有個露台。咁露台當士多房啦，咁啊望到出邊少少海景啊。之後我哋去到廚房啊，門口呢一度咧，廚房上邊有個吊櫃、雪櫃，之後去到曲尺嘅地櫃、吊櫃嘅。咁呢一度就冇做鋁天花，咁因為洗衣機太高，所以我哋做鋁一低一高級。咁然之後去到 toilet 啦 ，toilet 咧我哋做咗個 PD 門嘅。然之後少少轉個位，連風嘅地櫃、鏡櫃嘅。